我一個病人14歲，學校體育會，跳遠，唔知咩回事，跳離咗沙池啊！係啦，哇！嘣一蹬，哇！佢個條脊骨都好玩咯喎。係啦，噩夢就由嗰時開始啦。初初唔為意噶嘛，細路仔知咩啫？係過多2年開始腰痛啦，初都聯想唔起啊。係。整下就越嚟越麻煩啦。10年前揾我30零40歲，你諗下個折磨佢多年， 20幾30喺過往嘅日子佢不斷去治療。你話20萬包醫即俾佢話，最令佢最痛苦嘅咩事咧？就翻加拿大探雙親。哇！坐10幾個鐘頭飛機喎。係啦，坐嘅過程有痛咧，佢都要企嘅。有同我講，如是者呢個病人嚟睇啦，咁我一了解，10幾歲開始啦嘛，係又用我哋嘅針灸嘅方法啦，穴位啦，係咪？或者針咗幾次，效果不如理想，冇好過啊？好啲，但係又好容易痛翻嘅。哦，咁我一思考，一再諗翻佢14歲跌親，我相信佢由14歲嗰個舊患嗰度未有解決過，即係佢由個根。佢睇咗好多年㗎咯，睇咗好多年，不斷睇噶。我同你講咯，你話20萬就20萬啦，包醫嘅有人直情包，得啦，你放心，包醫20萬包醫冇用。佢咁同你講，係好痛苦啊！呢個梗係痛苦啦，好在佢有啲錢，係嘛？好啦，如是者我同佢做喺我哋呢個行內大陸醫院咧，有啲叫小針刀啊。哇！個小針刀好誇張喎，你見到個闊度㗎喎。係啦，我好怕小針刀呢樣嘢。最早期嘅小針刀咧幾闊㗎。哇！出血係，我肯定出血啦，甚至要打麻藥嘅。我咧就喺香港咧唔用嘅，就用普通我哋針灸嘅刺針，即係毫針，即係我哋針灸。我覺得夠嘅，一支唔夠咪2支咯。我試過2支3支打孖入嘅。佢呢個黏連唔一定攞把刀切噶嘛。打把支毫針不斷嘅提插，精準提插，你可以鬆解嘅。但係時間，所以我同客人講嗱，你要但安全啲咯，相對係絕對安全。相對安全。係咯，安全過嗰支針。小針刀啊！嗱，小針刀咧就要有個我哋個要 back up，即係有個後援啊。喺醫院冇問題。好誇張啊！呢個真係。係啦，咁變咗我係好小心用，唔用。咁就用毫針。好啦，我如是者，我有探嘅啫。探咩？探穴咯，針落去探肚。當然唔好亂奇啊！呢個係得，唔好亂探啦，係咪？係。咁仲有一個撳到呢個痛，深層用個指力撳落去痛。佢深層肯定有事。好啦，感應到呢個，然後支針就入落去啦。就好細心，總之全神貫注。哇！呢一刻諗好多嘢啊，有幾深啦？下面係乜嘢咧？你斷 MM 咁諗咯。穴喺邊啊？穴喺裏面嘅穴嚟，咁啊動聲穴啊嘛。係就喺動啦。老虎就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你喺病做就係個虎子。係啦，病點樣攞嗰隻虎子出嚟？點樣攞隻虎子出嚟？你要入落去啊嘛？點樣入咧？咁呢個就係頭先我所講探啦。穴位阿 Sam 唔係我哋理解，讀書300幾個穴位，背住穴位腰書、腎書、大腸書，吉落去得噶啦。因為我見出面啲物理治療師咧，你痛埋呢個位吉落去咁啊，搞掂噶嘛。非也喺呢個喺我呢個行醫歷程領悟到一啲嘢就係嗱，柯氏穴，即係痛點啦，痛點啦，柯氏穴就係痛點啦。OK，以痛為樞，呢個係一個概念咯。以痛為樞嘛，痛可以針佢嘅，但係穴位又係一個概念，經絡係咪？但係呢個唔記得呢一個好簡單嘅概念嘅，以痛為樞。我一諗，穴位唔係你所講，唔係你穴位唔係書本講嗰幾百個穴位就係穴位，唯一嘅穴位。唔係，咁係咩？唔係無處不穴。冇錯，冇錯。嗱，你睇下我講翻呢個病例先。咁佢就喺個腰椎關節之間嘅小關節，嗰啲韌帶好、肌肉好損傷，但係一直冇得到治療，即係刺激佢、康復佢。OK，
咁我就當然仲有一個前提啦，我哋做針灸有一個條件就最好越熟悉解剖越好，係咪？尤其運動系統啊，運動系統，因為你唔需要話心臟解剖得好好，唔需要對唔對？你成個運動系統你起碼知道啦，即係啲肌肉啊、筋腱啊、係啦，關節。當然啦，就起碼佢大個器官喺邊度知啦。咁冇乜就針吉穿咗，有啊，吉穿個肺咯，有啊，咪法官咪判死於不幸咯，氣胸嘛，嗰啲就冇辦法啦。但係而家唔會㗎啦，而家新一代嘅中醫培訓，佢肯定清楚嘅。譬如我哋出去睇醫生嘅時間咧，即係如果我哋有針完都覺得唔好嘅，因為原來我哋未探到個穴位，係啦，揾到個勞損點喺嗰度，針一針就得啦，好有趣。所以雖然唔需要太多針。唔需要，係啊！你知唔知我以前試嘅針灸咧？我趴喺度嗰時咧，我成個背脊係箭豬咁嘅。我已經算少咯，我望望隔離嗰個病人咧，仲多好多，啪咁係咁一支針劑落好多有啲人。所以我哋講一個要害啊嘛，針灸咧有效果嘅感覺係酸麻脹啊嘛，墜啊嘛，痛啊嘛，真係酸麻脹痛啦，嗰種痛冤痛係嘛？咁一撳好冤啦，啱啊，就呢度有事，好奇怪嘅喎。嗰啲冇事嗰啲針佢痛嘅喎，唔要喎，佢冤痛喎，唔係嗰啲痛喎，所以而家我日日都針㗎啦，一針痛即刻起針，唔啱，我唔啱佢兩個，我針錯咗，我取錯咗，第二個呢度冇事，呢個穴位係有係好神奇㗎，又好真係查實針灸，你話用 AI 針灸，我覺得你絕對唔得，因為佢冇嗰種感應㗎嘛，仲有一樣嘢，我哋醫者一定要。就精神爽利咯。OK， 我有時病我效果唔好，我做咩？你唔好嚟啦，我今日病，唔做。OK， 好啦，啲如是者呢位客人，我就通過呢個咁嘅方法，哇，同佢我哋講逐點嘅黏連損傷，通過毫針，哇，中咗幾多合針我唔記得啦，咁多年啦，而家坐飛機冇事啦。呢個好開心㗎，係嘛？仲請到我食個大餐。